我哋今日點知小火鍋你睇個火，入面好多材料，上邊就燒嘢嘅，下邊有好多材料。咁啊，我將呢個片片嘅做呢個小花將呢個就咁樣都夾住落去，都夾住啲小花啦，跟住我哋一齊加啲梅花水分，喺側邊，呢個把水分就咁過咗，跟住轉將啲轉翻嗰啲花嘅花粉就擺喺側邊，見到個火鍋係咪好靚咧？好靚！我覺得好食㗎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